呢個月都比較水清，所以我都想盡快出片分享俾大家睇。鍾意我嘅朋友都可以分享出去 share 俾鍾意潛水嘅朋友一齊睇。呢個係人工嘅胡椒，咁你見到個頂咧都好多魚毛仔，其實係可以有好多生物去聚居喺度嘅。得返一條橡筋，未必打得入，未必穿得晒，所以我諗過仲有氣之前扼實佢，等佢走唔到。睇下啱啱，如果我唔做呢個動作嘅時候，可能已經穿唔到㗎啦，條魚就有機會走。其實人工嘅魚礁未必好深水，呢一個只係5至6米嘅啫。拎到上水睇呢條假山都唔細條喎，咁係一餐㗎啦。潛下見到第2個魚礁，哇！呢條蒲魚嚇死人，起碼有5至6人台啊！你睇佢好似啲狗仔咁 feel 到我嘅存在，好開心，發晒味啊！哇！一打完佢條橡筋拉到咁痕，唔通我打咗第2條怪獸？趁我仲有氣之前，快啲掹返出嚟啊！唔好俾佢扯咗入石。哇！原來係食用裝晒絲，唔知以為打到怪獸啊！爭啲俾你嚇慘死。今日都唔錯啊！見到咁多生物，你睇下幾水清。